住呢，就係去5日4夜嘅。咁因為呢一班車呢，就會停2個站，福田同埋深圳北，所以呢度就算係西九開呢，都未有人上嘅。咁下一班就會再有人上車啦，繼續。因為今日係打風啊，咁係而家就廣州南呢啲車呢，或者廣州東嘅高鐵車呢，大概4點後呢就全部停。雖然係比300幾蚊啦，貴少少啦，貴100蚊到一個位。咁但係我就覺得幾舒服嘅，比較闊啲啦，睇到啲車就比較闊。咁如果普通座呢，就3個2個一排咁咯。咁而家呢度呢，呢啲就係2個一排咯。咁就大概呢一班呢，就50幾分就到，唔使1個鐘。啱啱喺呢度廣州南打車，大概8個字到就嚟到呢個美居酒店啦，非常方便8個字。咁呢度呢，直接係北京步行街啦。咁呢個門口就可以停車、拖車都得嘅。咁隔離就有麥當勞啊。咁隔離有霸王茶姬啦，隔離亦都有個商場。咁喺地鐵呢，就喺北京路 B 出口。咁附近有好多嘢食啦，咁就諗住呢度方便啲，因為咁而家暫時天氣都仍然好好。咁就諗住就算落大雨都唔怕，咁可以落嚟食嘢都得。呢度就係廣州美居酒店北京步行街酒店開箱。咁一入門口啦，咁望到好直接就望到2張床啦，一張梳化同台。咁房間嘅門口呢，非常乾淨，你會覺得完全冇爛清新嘅空氣嘅味道嘅都有。咁打理得好乾淨。咁入門口其實就望到個洗手盆，係開放式嘅洗手盆。咁隔離就有個擺行李嘅地方啦。咁亦都有個拖鞋。咁個拖鞋呢，好舒服嘅，咁有2對喺度啦。咁左手邊呢，就有個企嘅沖涼。咁雖然冇浴缸，咁我覺得幾好嘅。對我嚟講，我又唔需要特別有浴缸。咁佢就乾濕分離啦。隔離就有個坐廁，坐廁就應該電動嘅。咁亦都有垃圾桶喺度，好方便啦。咁望落去呢，一眼望到都好乾淨嘅，你唔會覺得哇點咁望落係非常之舒服一間酒店。咁就喺攜程度訂啦，咁就大概900蚊1晚。咁我覺得幾好嘅，咁啊近北京步行街啦，又樓下有地鐵。咁呢度床頭有啲電掣啦，有個插蘇，都有個 USB， 仲有 Type C 新嘅都有。雪櫃入邊呢，咁 check in 啊嗰時呢，前台小姐都好好嘅，佢樣樣都會提，主動會提翻個房客啊。咁雪櫃入邊有啲水同嘢飲就免費嘅，咁茶包又係免費啦。咁佢會講，咁有2瓶水都係嘅。咁佢會好貼心會講咯，咁又會提你WiFi 係點樣用啊，即係全部都好主動講，唔會話要你問一樣答一樣咯。咁頭先個前台小姐叫何小姐，佢服務得好好嘅。咁有個電話啦，有張台好舒服。酒店嘅房間景色呢，就望到成個大佛寺啦，廣百廣場，最遠都有新大新。咁下邊有啲舊城區啦，呢度有個好似舊鐘樓嘅標誌喎。附近都有幾間酒店啊、旅館咁，望到都幾開揚嘅。而家酒店呢度，咁望落呢度就係北京路啊，咁落去樓下就方便啦。呢度就有啲舊城區啦，冇拆嘅舊樓，有新有舊。酒店30樓有個健身室，咁呢度30樓望落嚟呢就好高好闊嘅，咁望到好多都係舊城區啦。遠望呢就望到個江。佢30樓呢主要係啲會議室。
一個好簡單嘅健身室，有啲跑步機。30樓都有個洗衣房自助嘅，咁如果長住都係可以洗衫。酒店 lift 嘅大堂一出嚟呢，就係天河城。咁呢度一棟商場啦，就有好多嘢食啦，有陶陶居。咁如果唔想周圍去嘅呢，喺呢度都可以揾食嘅。咁一條揾食街啦，翠華餐廳都有。咁呢個就係酒店側門出嚟。咁呢邊就有其他小鋪啦。呢度行出嚟呢，就係文明路啦。咁對面有好出名嘅讚記手信啦，又有粒上皇，又有牛雜。咁呢度又有一條食街啦，所以嚟到呢個北京路呢，就唔驚冇嘢食。咁美居酒店呢，下邊有米足料啦，都係呢度門出嚟嘅。咁隔離又有啲茶飲店啊，瑞幸啦、茉莉奶白、月潮流。咁酒店5樓呢，就有架 lift 去呢個晉豪酒家。咁酒店美居呢，佢就話冇酒樓係屬於佢嘅，佢只係供應呢個西餐，只有早餐，咁午餐晚餐都冇嘅。咁隔離有間24小時嘅麥當勞啦。咁呢度終於就嚟到呢個廣州啦，俾我感覺我覺得好好咯，幾舒服啊，各樣嘢。咁行喺條街呢，今日咁啱打風啊，唔熱，好大風添，仲要好舒服。咁可能都錯有錯着啦，我覺得都幾好，唔使好似好曬咁樣。美居酒店呢，就喺呢個北京路 B 出口，咁呢度 B 出口啦，咁一路轉過嚟就係天河城 A 區入口，咁可以直接經呢個商場呢，直去就係美居酒店。咁如果夜晚啦，可能商場閂咗門啦，咁我哋就向住呢邊茶飲店啦，呢個星美樂，呢度轉彎一路行，一路呢度直行返去呢，喺呢度直行北京路 B 出口呢度，見到呢個公仔，呢度直行過呢條馬路呢，大概行8分鐘就係天字碼頭啦。咁都係啲大樹蔭下可以直行嘅步行街啦。咁對面都係天河城，但係就係 B 區咯。所以其實住呢度好方便嘅，又近地鐵。呢度就係29樓酒店嘅餐廳，咁佢就只係做早上嘅自助餐，咁其他時段又冇嘢食嘅。咁早餐就7至10，咁好得意嘅，佢一間間呢，咁樣間住咗喺度嘅，咁你就自己揾位咯。咁早餐有酸奶啦、穀物、水、自助咖啡機、豆漿、熱牛奶啦。麵包，呢啲蛋糕啦，小蛋糕，腸仔啦。呢度就係粉麵區，咁啲人喺度排隊拎粉麵啦。咁有好多生果啦。高級啊呢啲，咁沙律，廚師喺度煮緊粉麵啊，咁都有幾樣餸俾你揀嘅，有粥啦，咁啲粥呢都好貼心嘅，有啲配料俾你可以揀啦，自己揀，有啲鹹蛋啊。菜脯啊，有啲點心啦，呢啲粗糧谷，
包店啦，每個一格格咧都擺放唔同類型嘅歸納埋嘅食物啦，咁都分得幾好嘅。咁呢度就係29樓餐廳嘅環境啊。咁因為比較高層，咁所以都望到個江邊嘅環境係幾好啦。咁自己揾位，咁啲梳化凳啊都好舒服。咁食物種類就基本上嘅都有嘅，咁都感覺都幾精美。雖然唔係話太多款式，但係價錢大概收你85蚊到一位啦。咁我覺得都唔差嘅。咁呢度就係廣州嗰啲舊城區啦，唔拆嘅，咁就一路保留住新舊大廈交錯咁樣。咁望遠啲係啦，就望到嗰個江咯，見見都有條橋，幾好。咁因為今日打風啊，廣州呢就唔停，所以可能今朝都幾多人喺度食早餐。而家係7點幾，因為出邊啲餐廳啊、鐵路啊、運輸全部都停啊，咁大家都可能變咗都要留喺酒店食咯。但係佢就冇午餐晚餐，咁午餐晚餐你就自己諗辦法去解決啦。攞咗個雲吞麵啦，一個白粥加咗啲菜脯，咁攞咗啲麵包啊、雞翼腸仔。